員喺度執咧，好似補彈藥咁樣打波 game，即刻有彈藥就即刻左去左去，操成進攻。但係應該考起啲球證喎，其實。係啊，球證都好考㗎嚇，所以我哋總共有幾多個球證喺度？我哋有一個主裁啦，有副裁啦，亦都有司事員睇下佢哋有冇踩界嘅。總共有4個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辛苦晒你哋啦。OK， 你哋已經預備好啦，將佢分2個10分鐘嘅連場係嘛？係啊，冇錯啊，仲會中間有5分鐘上下位置咧，俾佢哋可以唞一唞啦，係啦，回一回氣嘅。係咪已經 ready 啦？主球證已經攞住個 BB， 等佢一 B 就正式開波㗎啦。係咪？因為一開 B 係咪即刻搶波啊？要係啦，冇錯啦。通常咧球證都會講啦 ，team ready 啦，咁大家就會整裝待發。一邊咧就會去搶波。Two teams line up. Two teams ready. 衝啦喂！阿張最快喎！呢邊雙一。仲有一個波未有人搶到喎。仲有一個喎。仲有一個未攞到喎，係啦，呢邊啊。Ethan 出去攞啦。Ethan 走去攞咗先嚇。我而家睇到呢一邊咧，男仔嗰邊係3個，咁啊白水嗰邊有2個。係多啲波嗰隊咧就要主動搶攻先嘅。喂 Lockman 啊 ，Frankie 啊 ，Stanley 越嚟越前啦。咁睇下呢個進攻，哇！一次過掉晒3個波喎嚇，即刻變咗被動波係好主攻型嘅進攻啊嚇，完全冇漏波症。睇下5個波係點樣傾去做一個組合啦。喂，如果有5個波喺手啦，好有機會。K4Boss。係啊，睇。似乎係轉攻1個啦，而家咁樣。而裁判你買嗰啲 K4Boss，我哋只係得翻淨係得 Tiger 冇波啫。我睇下佢哋點樣做呢個進攻咯喎。好啦，球證又講咗 K4Boss 23號出過，踩界。我踩界啊！目中無界啊！哇，唞陣先啦 AK 啊！暫時咧人數係5比5打和啦嚇，既有一個優勢喺度嘅，係啦，兩邊隊伍咧都各自有一個球員出咗波。係喎，阿 Frankie 出咗嘅 Frankie 啦，係咪抌中咗啊頭先？係啦，亦都有。我睇唔到，因為快到。K3Boss。好啦，球證都話 K4Boss 啊，睇下出3個波會唔會有數先？中咗一個啊，好似99號踩界。睇下球證佢，睇下姜濤踩咗界啊，99號可以去出局啦。姜濤踩界，即係原來喺進攻反而仲危險。一個人落後於白隊㗎。好啦，呢邊咧 Stanley 都俾得好好啊！哇，喺邊個20號踩界，20號踩界，又有人踩界啊！係啦，似乎一進攻就輸㗎啦，原來會。係啊，一踩咗界就會出。頭先喺度教嗰啲動作啊，佢兩個進攻就暫時0比0，比數1比1，因為兩邊嘅球員咧都係4個，咁所以呢一局就打和，各取1分嘅。就當1比1嘅 ，OK。暫時1比1都 OK。多唔多啲咁樣情況點場？即係話啲水平咁低嘅先至。都唔係㗎，其實咧我哋都出去打聯賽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街個位置都幾好啊，叫街王神啊。咁我哋係一踩界咧就出局嗰啲，我哋就稱之為街王。我知其實呢個情況係好普遍嘅，其實好普遍嘅，我哋識咁樣話咧。但係起碼一樣嘢好，大家都係平手啫，而家冇話高低啊。相當，我哋摸緊個球場大細。你計緊時間㗎喎，搶啦喂！今次醒啊！記得睇波啦，波俾自己有。而家暫時藍隊係3個波，係要做進攻先嘅。避到，避埋進攻先啊！伊頓亦都進咗攻，但係姜濤未抌到啊！可唔可以攞住波唔抌啊？連場好似阿姜濤咁。係唔可以嘅，如果多波嗰邊係必須要咧做一個進攻嘅。咁但係佢一路攞住唔抌喎，而家點啊？防守嘅係可以少。而家就變咗防守啦。係啦，防守嗰邊係可以掉波住嘅。哇！但係命中率真係好低。姜濤，佢係咪採取自殺式啊？冇錯，佢採取一個犧牲式襲擊啊，都好犧牲自己啊，姜濤啊！相當之有勇氣嘅一個進攻啊，雖然唔中，但係都勇氣可嘉。接到啊！已經接到啊！好波嘅，係啦，先踩界出局。好啦，喺呢邊啦，阿 Lockman 踩界，但係要讚一讚阿伊人喎，佢第一個接到波嘅喎，個波嘅。中頭部分計算，繼續進行，繼續進行，係啦，繼續嘅可以向前啦。好啦，白衫啦，搶攻啦而家，傾下先。係啦，阿張左右齊飛喺度喺張入面，可能想集中揼一個。
唔中又唔中。Eden 閃閃縮縮咁樣，三係波波啲嘅。Eden 啊！哇！Eden 好勁喎，又接到個波，仲要抌中埋添。係啊，呢個反應非常之精彩啊！好啦，而家藍衫係多多少少啦，我哋睇下佢哋點樣傾啊，有 Stanley。揮手係點樣咧？球證咩？揮手係咩？係啊，因為球證咧要將咧揮手係示意咧多波嗰邊要先做進攻嘅。要進攻啊！攞住波波。好啦，好啦，時間就仲有18秒啫，喺呢一個可唔可以盡量搶攻啦？中啊！知邊個抌中咗？球證係咪抌中咗？好啦，我呢邊咧中咗波啦，而家得翻 Stanley 一個啫，男隊，哎呀，搶咗阿 J， 係啦，但係咧冇中咗啊！好啦，所以呢一局咧係白隊取勝㗎，因為咧清咗藍隊嘅。白隊取得2分，暫時總數白隊係3-1領先一局。哇！咁呢一局咧嗰個主要功臣就係Eden喎，因為佢救到一個波，亦都抌中一個人喎。冇錯啊！如果一接到波咧，其實嗰個優勢咧就會大大提高㗎啦。咁當然啦，藍隊咧踩界嘅情況咧都依然係有繼續嘅。見到 AK 嘅過咗，可能主要影響嗰場比賽都係以踩界決定我而家可以交換場佢。Game starts up。好啦，另外5分鐘，搶啦！哇！今次一近好快，但係俾阿朱攞到喎。主動係白衫啊，有3個碌。我多摸啲就要做進攻先啦。其實比阿Eden就穩陣，因為佢有排球底啊。好啦，張接波都好犀利。Tiger、Jeremy， 而家見到 Tiger 咧同 Jeremy 咧喺兩邊。Eden 抌中咗，阿張隻腳。佢露出不甘嘅眼神啊！啊，主動係藍衫啦。係啦，藍衫攞咩？過去進攻先啦。好，接咗。catch 到啊，就掉頭先，因為接到波，所以球者就要出局啦。彈咗地唔算啊，彈地接成功。即係唔使拋嘅，係啦，冇事。係啦，如果彈地接咧就成效嘅。而家邊個多波啊？而家藍衫係多波啲喎，我哋又睇下呢個進攻係點樣樣啦。Elton， Ian 頭先咧做一個反擊啊！好啦，趁住 Elton 進攻嘅時候咧，將個波掉埋去啊！嗰度又貼住個波，好長時間嘅喎Elton 跳埋去，等待機會。相信佢可能儲氣啊，做呢個。姜濤嚟啦！哇！姜濤呢個連避兩球咧，我覺得送得好靚！哇 ！Elton 一個大車線打埋去。Jeremy 同阿 Low 相擁，睇到親都會攬住中埋。中埋，Jeremy 都中埋。咩都未知就擊中咗啦！啱啱 Elton 有一個大車線咧打到嘅。我睇到姜濤係抌中咗 AK 嘅。係啦。姜濤頭先有個位置咧，連避兩個波做一個進攻咧，都好有氣勢啊！我而家有成6個成員對住2個啫，白衫互換波。而家呢一刻咧，要真係反勝咧，似乎要接波啦，因為得翻10秒嘅時間啫。好啦，只要接到波，就有機會可以反勝啦。睇下呢個攻勢點樣做啦。好啦，而家好啦，夠咗鐘啦，呢一局咧已經夠鐘，呢一局已經完結咗咯。好嘢！好犀利啊！藍隊暫時把握住人數嘅優勢咧，再取一局。係啦，3贏啦今次。咁啊，即係總分氣勢啊！因為我相信幾分鐘你就開始知點玩啦。應該係㗎啦。應該開始會刺激啦。而家係成邊個嗌啦？藍隊、白隊、藍隊、白隊。好犀利嘅，嗌晒2隊。梗係要啦，因為好緊張啊，真係而家打和。睇邊個搶贏先。好啦 ，Eden 好快，阿朱，哎呀，撞埋咗一齊啊！姜濤踩界，如果中間搶波踩界咧，都會出局嘅。咁所以 Frankie 應該出咗局啦。我出界係啦，因為踩咗界喺中間。我條黃計劃粗少少先得，大家成日都過咗條界。Eden， 哇 ！Eden 上嚟一個偷襲啊 ！Eden 失手啊！失手啊！攞咗個波，哇 ！Lockman 都連跳2個閃避啊，避開咗2個攻擊啊！
阿連長其實接波係好型嘅，不過有風險就會甩手。係啦，冇錯。我但係而家接波真係對於一個球賽太有優勢。中正心口啊，Elton！但頭先 Elton 呢個飛起好有型啊！但係老虎個突擊更加有型。其實有型係好重要㗎。哎呀！啲人應該中咗出局啦，要暫時男組咧係有兩個球員，你都少人嘅男組。係啦，一個攻勢之後咧出咗兩個，發嬲咁啊咁做，你有兩個波嘅，兩個都唔中啊，慘啊！暫時留住兩個波，睇下姜濤呢個會唔會咩事啊姜濤？我覺得佢受到影響嘅，哇！阿張呢個犧牲式集呢個動作好阿靚，張都用呢招喎，佢好似打到亂晒龍喎，阿連長，好靚啊 ！AK 呢個乘勢追擊好靚，哇！呢山刀都跳咗過去啊！其實係咪已經係進入咗㗎啦？冇啊！呢一局走啊！溫下佢呢一局咧，阿 Stan 只係球證有冇黃牌紅牌嗰啲嘢？係有嘅，其實有你攞定出嚟啊嘛！你睇佢冇惡管啊嘛而家。佢自己都睇得好開心啊，似乎冇諗。上半場就係8組領先緊啦，暫時係領先緊一局嘅。 5-3，有啲咩提醒下佢哋下半場可以再進一步啦？我見咧頭先白隊咧都有啲陣勢嘅，我見到頭先阿 Jeremy 同埋 Tiger 咧做 wing 嘅喎，我已經相信林子謙咧係有擺過佢哋個陣勢出嚟啊，做一啲壓制嘅動作啊，所以暫時領先都係應該有個原因。咁啊白組咧就好有陣式啦，咁藍組咧落後緊喎，而家有咩教下佢哋啊？我覺得咧藍組嗰邊咧騎兵係好多㗎，你見到姜濤係好多勇氣嘅犧牲式襲擊啦，同埋偷襲啦，其實嗰邊1號虎我相信佢哋係呢一種嘅突襲咧，其實對方係好難去預測得到。但係如果鋪鋪都係跟姜濤咁做，係人都知㗎咯喎，真係。睇下其他人會有呢個自殺式嘅。我見 Elton 咧佢個大斜線嘅進攻咧，其實有時都幾奏效嘅。OK，多爆咗你呢個爆咗你個攻擊力先係啦。咁啊，相信都應該有啲優勢可以攞得到。好，大家加油啦喎！準備下半場比賽，最精彩就係一衝出嚟搶波啊！嗱，準備啦 Teams ready。 ，Go！ 今次張快㗎，人啊！哇！呢個咧做咗一個咧，好啦，Frankie 突襲嗰一張集啊！攞完個波未反應得切啊！好似子彈橫飛咁樣。暫時藍隊咧一個突襲咧人數領先翻先，睇下可唔可以保持到呢個人道優勢啦。白咗咧能夠善用到呢個進攻咧，就相信咧有機會係可以扳翻平個人數先。睇下呢個進攻做成點啊！哇！暫時 Eden 同姜濤都避過咗好多進攻啊！睇下呢啲嘅突襲咧，亦都係能夠避到。冇個鐘啦，白衫。咁啊，而家輪到翻藍組啦，有仲有一個波嚟㗎，呢人。哇！喺藍組而家可以善用呢個進攻做進攻喎。落命，姜濤抌咗落嚟，係啊！真係出現咗 double 橋啦！啲人一球打中兩個啊！打中咗 AK 咁。係咪姜濤抌出嚟㗎？一球抌中咗兩個人喎。係啊，一次過咧。而家白衫得翻兩個啫。係啦，人數亦都有優勢啊，藍隊。睇下可唔可以落地先啦，Jeremy，落地先啦，未拋未高，仲有兩個。未吹啊！哇！呢人真係中到你隻腳啊！即係未升分執圍攻啊！又嚟。好啦，暫時人數咧，藍隊咧係4對1嘅。可唔可以守住啦？依25秒嘅時間。喂，但係阿 Jeremy 而家好慘喎，一個以寡敵眾喎。係啊，呢個時候係最考球員體力嘅時候啦。喂！攞咩跌咗波？其實如果你4個人一齊抌個波，好難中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如果係睇下合作，睇下。一次過避開兩個。將時嘅 show time 真係有好多波啊！佢喺閃避王呢個。好，搞錯。喂，俾啲掌聲張明先。係俾啲掌聲張明先。生還者啊，最後一個。好，藍組就攞翻呢一局啊！暫時局數係5-5。我大家都係冇分嘅呢一局。呢個精華好值得睇啊！好睇啊！好精彩，好精彩。
咬住呢啖氣撐住佢。如果見到佢冇淆底啊，唔好驚過。Jeremy 下一局係咪坐喺個角落頭嗰度唞下先啊？但係咁，我想問下臉除，如果中咗頭髮咁係點咧？頭髮咧就其實如果喺我哋出去比賽都會係計，都計㗎。我頭髮都計嘅。今日就唔會啦。 Pins ready。嚟啦，將次取其伊人嘅時候，阿張嘅爆發力真係非常之好啊！係啊，有3個波啊，佢哋嗰邊白衫啊，主攻。阿姜濤咧係避開喺隊友後面嘅，好犀利啊！偷襲，大家都等唔中。有效啦 Stanley 而家就係白衫進攻啦，應該 AK 嗰邊啦，因為你哋多啲波，同埋張，仲有好啦，要出2粒波啦，球證先。拉架，佢哋會點樣做好呢個攻勢啦？好啦，2個波就出咗啦，甚至 Jeremy 咧可以守住。哇！係呢個反攻好靚。終於企唔穩啦 ，Jeremy。相信係因為頭先嘅氣力咧用咗咁上下，但係都唔錯啊！即係能夠做到呢個反攻嘅攻勢。中啊！姜濤抌中咗，但係姜濤踩界係嘛？姜濤應該同人哋1換1咗啊！真係好似佢繼續都用自殺式喎，佢又踩界，佢又抌咗一張。球點抌中人啊？佢戰術相當鮮明嘅。但係暫時咧，臉場好似唔見到大家集中抌一個喎，其實係咪機會會大啲咧？係啊，佢哋都少一個合作去抌啦。就講啦，就講Elton同埋咧 Longman 就做咗一個合作嘅進攻。哇 ！Longman 做啲球咧搶埋上去啊！哇！大家好似越嚟越熟悉嘅玩法咧。冇錯。嗰啲球風好強嘅。最後20幾秒。20秒啫。最後20秒啊！白衫會唔會攞到呢個多球嘅進攻3個波，咁啊依人咪要雙手一齊攻擊。好，最後10秒。中啊！中到啊！中啊！踩埋界啊 ，Sandy！ 中啊！死人中咗！啲人呢個犧牲性入邊做得好靚啊！真係攞咗最後嗰幾秒就跳過去，打中咗腳尖啊！好靚啊！呢一個進攻啊！哇！Eden 最後壓線，打得好嘅。所以呢一場嘅球係藍組贏咗。冇錯。都暫時先7比6。而家交換場區。係1對1㗎啦，咁啲人再跳埋過去咧，就將嗰個人數變做1比0。OK，好啦。但係佢哋而家越嚟越純熟嘅話咧，應該係越嚟越刺激啦。係啊，開頭就有啲即係講下先係好兵啦，玩下。而家真係動真情㗎啦。同埋亦都洞悉到對方究竟佢嘅性格係點樣嘅一個球員。咁啊性格係點咧對方？咁我除咗見到姜濤係衝動型之外，衝動同勇猛型，係啊，勇我覺得猛型呢啲人好特別喎，佢咧成日將啲波俾人。係咩？君子型佢係。係因為佢係即係比較低調少少。係，但係你冇理佢出擊嘅時候，亦都係好犀利。我覺得佢係時候要挺身而出啦。應該會㗎啦。好啦，下半場應該最後一局㗎啦。Two teams ready。仲有5分鐘2局。係啦，2局啊！南插多啲波。做一個進攻先啦，佢哋需要。Elton、Eden、姜濤。嚟啦！中咗，Eden就俾Tiger 咧突襲成功啊！哇 ！Jeremy 亦都用個波咧係擋一下啊，好犀利啊 ！Tiger 呢一個偷襲都做得好靚，因為啱啱呢輪咧就將佢個視線擺咗喺左邊進攻喺左手個方向，但係 Tiger 就攞咗呢個位置咧偷襲咗佢。但係呢邊啊 Longman 同埋張傑彈咗地線中就冇事嘅，姜濤冇事啊！真得真。突然之間好多人倒地啊！之後見到啊 Longman 偷襲成功。哇！你知呢個踩咗界，姜濤亦都踩界，Longman亦都衝上做一個中咗之後，亦都俾 Longman 又偷襲。暫時得翻8咗，得翻1個啫喎。4個對1個，接到。時間仲有40秒，時間仲有係啦40秒啊！暫時人數已經
瞬間反射到2-3啦。可唔可以利用埋呢30秒追多一個咧？可唔可以攞到呢一個啦？呢個佢望左抌右啊，係啊，望左抌右，但係咧就眼神呃唔到對手。而家又係3打2嘅局面，仲有14秒啫，仲有半隻啊 ！Jason Lo 抌，仲有 Frank。係啦，人數2-2啊，仲有8秒。如果呢個人數咧和咗咧，藍隊仍然係要攻啊 Elton，夠鐘啦！夠咗鐘啦！夠啦，鐘先中啊！呢一個1-1啊！打和，緊湊啦！咁即係大分都仲係藍組領先，8-6。係啦，但係總時間咧就應該只係剩翻1局啫，係啦，睇下咧。因為咦，變咗張武力嚟已經，有啲貼自己搶我佢留翻啲人。我覺得張越玩越放啊！佢而家成日主動，佢都好充分利用到個中立區啊，完全踩咗去對面咧係可以攞到呢個距離嘅優勢去做進攻。好啦，主動係白衫，好似仲有腳，呢個大一隻嘅，係啊，啦，彈地啊 Lawman 冇事，落咗地先啊，落咗地先啊 ，Lawman 冇事，彈咗地啊！好啦，呢個攻勢延續嘅藍隊仍然係多波冇一波，睇下點樣做啦。其實點解你哋唔集中試下揼一個咧？哇！勁啊 Jeremy， 自我犧牲咗，揼中咗 Eden， 跟住踩界。所以踩界但係亦都成功做咗一個攻擊㗎。出入面即係有機會攞嗰啲獎喎係嘛？有啲咩主攻手啊？嗰啲射手啊，神射手啊！哇！Eden 耳仔邊聽過？我睇下呢一個快搶會唔會攞到一個人嘅攻勢啊？係好可惜啊！阿 J 都俾得好靚呢個波。多波而家係藍組 ，Lawman、Gunto、Elton。好，時間最後40秒啦。Jason Lo 先，半個鐘，好靚啊！縮一縮空，成個波咧就已經喺佢身邊擦過啦。你笑話笑話，好快到，又中咗啊 ！Lawman 好嘢啊！你踩界出，踩到界啦！睇踩咗做咗一個近 catch 啊！如果有正話，哇！爭啲接到啊 ！Elton 啲新手幾好啊！仲有10秒啫，睇下有冇機會白隊人數。姜濤最有機會啦！會追翻呢一個中秒4、3、2，中咗！呢一個最後跑大揼中咗姜濤嘅，睇下3分好多啦，1-0。2-0啊！因為即係白衫贏呢場係8-8嘅，而家暫時總局數。8-8係點咧？使唔使加時定係打和嘅咧？應該今日就係睇打和。